嗨！我哋今日菇仔廚房教學，我哋嚟整玉子燒，呢個係為炸雞嘅嘟哩而整嘅，你會唔會遠一陣？咁呢個其實我都係第一次整，我刪咗呢個聲嘅，聽唔到我講嘢。咁所以我都係抱住一個嘗試嘅心態啦。咁因為咧，呢位嘟哩小姐咧就好中意食蛋㗎啦，咁所以佢就今日即係知道我有考慮整咧，佢就等買咗呢一個 pan 翻嚟，咁所以即管試下。好，咁所以我哋嘅材料有蛋，依個係啲雞湯嚟嘅，跟住依個係糖，依個睇先幾多先？呢個90 ml， 呢度係有15 gram 嘅糖，跟住有豉油同埋有 sake。好。哇！好新鮮啊隻蛋〜嗰啲柱咧係可以咁樣，跟住唔知點樣隻手，咦我都得喎原來，所以我都係柱。但係都係用兩隻手咯。有啲多得滯啦嚇，嗰啲食得晒㗎啦。食得晒。雞呢哋一齊食。我雞都好想食嚟睇下。哇！超想食。我得啦，好似好多喎真係。Anyway。咁跟住蛋啦，跟住就加咗呢一個嘅雞湯落去啦，所有嘢加晒落去啦，跟住就sake 係1個湯匙咁多嘅啫，好少嘅啫，咁樣，呢個擺翻後面。同埋成日因為咧，其實我見過有一啲嘅教學就有豉油，咁有啲人冇，咁我就決定加少少，攞個意頭。不過因為其實最好咧就係買日本豉油啦，咁但係因為我哋嘅同事咧買唔到啊，咁所以就買咗呢一個煲仔飯嘅豉油，咁就我諗都唔係好啱㗎啦，不過唔啱，咁得即管試下啦。同埋仲有一樣嘢咩？鹽，冇錯，鹽就都係隨兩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咁多㗎啦，咁跟住就發佢啦，唔好揾羹，揾叉。哇！好黑啊！你搞到，因為，唉，即係哇！好大啲聲，揾筷子啦真係，因為。我諗日本豉油就冇咁黑嘅，你知即係其實我哋食煲仔飯咧，嗰啲豉油咪深色啲嘅老抽咁，咁所以係其實唔啱嘅。Anyway，咁就發到佢發完為止。嚟煎啦，咁呢個 pan 咧其實就照我所知應該係要中火啦。咁跟住咧細少少先，因為太大火咧就會燶嘅。咁跟住咧，最要注意嘅步驟咧，就係呢一個。咁我用橄欖油啦，不過你用乜油都好啦。咁就先將嗰個油倒落去，呢個我都係睇嗰啲學。咁大家咪覺得好似好多油咁咧？其實咧就唔係嘅，因為咧點解咧？呢一個油啊，咦好得意嘅呢個 pan！呢個油咧就係陣間咧我哋就會倒翻落去啦。咁跟住每煎一層嘅時候咧，就揾呢個紙巾咧去再即係整翻油另外嗰邊，咁佢就唔會黐底啦。唔知我整唔整到咧？好，咁呢個多餘嘅油我哋倒翻去呢度先。哇，其實呢個係嗰啲唔黐底嗰啲鑊嚟嘅。咁你將個紙浸入去啦，跟住咁樣。其實佢正宗嗰啲咧，我就覺得佢唔係用啲咁樣嘅 pan 嘅。咁不過我哋即係唔正宗啦，咁所以
即係買到乜就用乜。唔係㗎，佢係寫貨卷蛋用㗎。唔係啊，即係我意思係嗰啲即係大師傅嗰啲咧就唔係用 BB pen 嘅，佢嗰啲就唔會咁樣斜嘅。好，我就覺得佢得啦。咦，咁多筷子嘅。好，咁首先咧就咁樣倒一層落去先。咦，好似太大火啦！咁跟住咧，嗱我都係睇翻嚟嘅。咁跟住咧，就哇死嘅呢個唔係好得喎，將佢反過嚟，反過嚟，再反過嚟。咁一層啦，咁跟住咧就將佢，哎呀，擺過嚟呢邊，咁你又攞翻呢個油，抹一抹佢，呢啲咁多嘅，好似多得滯喎。咁跟住咧就再整第二層啦。咁我見嗰啲人咧就係要咁樣將佢跣咗入去個底嗰度。我覺得好似落得太多雞湯。咁盡量即係我估啦嚇，都係即係將佢個蛋咧，盡量鋪平佢。咁跟住咧。我見啲人唔知點樣，類似哇好核突啊！咁黑嘅點解？哎呀，算啦，由佢，我哋啲。哦，真係有用過呢個邊原來。你真係貨卷蛋㗎？唔係我知，不過我都係覺得我係落得太多雞湯，感覺到。咁下次可以落少啲，同埋可以聞味，覺得係啦。同埋好似真係唔可以用煲仔飯嘅豉油咯，因為你睇我哋嗰個蛋幾黑。咁跟住呢個步驟我哋不斷重複啦。同埋蛋咧，因為蛋係蛋嚟㗎嘛，咁所以如果你多啲窿咧，咪填翻滿佢就得啦，係好簡單嘅。真係覺得個色唔係話啱。太大嚿啦！我已經捲唔到佢啦。好啦，算啦，今次係唔成功㗎。賣相方面很差。切咗一件件就唔覺㗎。好啦，好就咁啦，完成啦。耶！可以上碟啦。其實我覺得今日呢一隻蛋黑就黑咗啲，樣又樣衰咗啲。咁但係我諗食落都還可以，但係即係呢個做法就係咁啦。同埋我喺台灣有一個咖啡度咧食過一個咧係會落啲 mayonnaise 嘅，咁我覺得應該會幾好食。耶！拜菇仔廚房。
學識你都爽。